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越南牛油雞翼，容易整，好食又香脆。Let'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，我係大叔嗱。今日要整嘅咧就係越南牛油雞翼。點解會整呢樣嘢咧？美國係冇得賣㗎。美國食嘅咧就係普通炸雞翼，咁佢冇做到去後面用牛油嗰一部分，佢亦都唔係落咁嘅醃料。嗱，既然冇賣，咁點解我會整？因為就係喺香港食過，因為喺香港配一個檬粉或者係火車頭，再嗌呢個雞翼，哇！真係流晒口水。屋企自己整咧，小朋友真係食到舐舐嚟。唔難整，即係話我整到，你哋都一定整到啦。咁梗係我而家要整，咁所以梗係要同你哋分享啦。喺我整之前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嗱，如果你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掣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而家等我即刻示範俾你睇，究竟點樣整呢個粵式牛油雞翼。Let us begin。嗱，今次咧我就用冰鮮雞翼，同埋咧有個好緊要嘅嘢要同你講咗先，因為咧我個食譜咧就寫住10隻嘅，但係我今次煮咧就煮20隻，所以咧你會見到我落個份量咧係多咗1倍嚇，咁就希望咧你哋就唔好介意，因為我食呢個咧就20隻咧就啱啱好啊，4個人再加大飯。嗱，首先咧就要洗一洗佢啦，沖咗啲血水啦。咁如果你買冰鮮雞翼咧，就你要解凍，即係都有少少冰凍咧，就盡量攤一攤佢先。跟住咧就洗一洗佢，你見到咧嗱嗰啲色咧好足㗎，就洗好佢嗱。跟住睇下譬如有冇啲嗰啲毛啊，或者佢斷骨啦，就清咗佢先啦。咁啊，跟住洗佢2-3次，跟住咧就浸一浸佢，跟住就加大概1茶匙嘅鹽落去，就做淡鹽水，跟住咧就去等佢入面嗰啲血水出嚟，同埋劈啲雪味。咁之後咧就大概浸佢20到30分鐘。如果你話你嗰啲咧係冰鮮啊，或者直成雪藏雞翼咧，咁啊可能要45分鐘左右。咁啊解一解凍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沖水。跟住咧就印乾佢，或者你擎乾佢都得，但係我就會建議咧用廚房紙印嘅，因為你一陣咧又要上麵粉啊嗰啲咧，就會最好咧就越乾越好，同埋咁樣醃咧先會入味啲。嗱，跟住又落魚露啊，咁其他材料嗱，我首先講咗咧，我呢個做法咧就唔係正宗越南牛油雞翼嗰個做法啦，原因就係咧佢入面有幾個嗰個香料咧，你要買咧，就算我以前喺香港睇咧，佢買咧你都要買一包，但係仲要1茶匙。咁除非你話俾我聽咧，你真係煮得好慢，唔係嗰啲會壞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改咗落雞粉，其實個味道咧就好接近，好接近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介紹俾你哋啦。嗱，跟住咧就落咗酒咧，就用紹興酒又得，米酒又得。嗱，跟住咧就用青檸皮，但係青檸皮咧就盡量唔好磨到佢深白色咧，咁就會苦噶啦。咁所以咧就淨係要面嗰啲。嗱，記住青檸咧要洗一洗佢先好去做刨皮呢個動作，唔係咧就唔乾淨嘅。嗱，跟住之後咧如果你10隻雞翼咧就切一半，就要半個青檸汁。咁但係我20隻咧就落1個青檸。嗱，呢度就有啲唔同嘅，同埋啲落嗰啲醃料咧都係多咗1倍，因為我講咗啦，我係有20隻雞翼嘅。嗱，落晒呢啲之後咧就去攪一攪佢，跟住咧就要醃啦。嗱，其實唔耐嘅，醃1個鐘就搞掂噶啦。嗱，你話你好趕嘅，其實半個鐘咧係 OK，但係咧就陣皮有味，入面啲肉咧就差啲。咁如果你想咧成隻雞翼咧到好香嘅呢啲咁嘅青檸味啊，有少少魚露味咧，咁就要最好醃1個鐘。
就唔使話過夜嘅，1個鐘夠啦。嗱，跟住咧香茅，嗱我知道咧出面咧有好多種做法嘅，有啲香茅咧就係之後先落嘅，咁啊唔使切到咁細，咁但係咧我咧就中意落埋落去醃，就攞佢個香味，咁就切到佢切碎啦。佢有啲我呢啲咧就有啲乾咗咧就唔要啦，同埋個頭頭尾尾就切咗佢，同埋切之前咧拍一拍佢，個香味會出嚟啲嘅。跟住咧就切碎，即係好似蒜蓉碎咁樣切到好碎，咁啊混入去嗱。咁好處咧就係你食嗰陣時咧，基本上食唔到即係嗰個香茅，但係咧你有佢嗰個香味，因為香茅本身偏硬少少，咁有啲人中意臨尾咧，你落牛油嗰陣時落咧，咁好睇啲，但係變咗個味咧就唔夠。喺嗰個雞翼嗰度，咁我就中意將個香茅切到好碎，就擺埋落去一齊醃。咁反正炸嗰啲咧，都基本上你唔會點樣可以食得到佢話好硬啊或者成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好處，同埋真係香好多㗎。如果你一齊醃嚇，咁你整完呢個之後咧，就等佢1個鐘之後，你就要落麵粉啦。咁有啲10隻雞咧，2個湯匙就夠啦。麵粉幾多咧？就隨你嗱。點解隨你咧？落得越多咧，嗰個外面個粉咧就越厚嘅。但係如果你落得多啲咧，可能要加少少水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就中意薄嘅。我做咩食炸粉啫？咁我要食隻雞翼嘅香味。當然啦，你有啲人係即係嗰個粉落得多咧，就炸出嚟靚啲。咁但係我係要好食，我同埋要食雞翼，我唔係要食炸粉嗱。跟住蒜蓉咧就切，又係切到佢碎晒啦嗱。呢個咧就係一陣同牛油一齊煮嗰陣時用，咁但係咧就切定先。咁你炸完之後攤一攤佢之後咧，你基本上咧就要起鑊㗎。如果唔係凍咗咧，就出嚟嘅效果冇咁好㗎。因為因為佢呢個唔炸一次就夠，唔需要翻炸，咁所以咧佢咧就盡量唔好俾佢攤凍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個皮咧就唔夠脆啊。所以你一定要去一炸完攤一攤，即係索咁啲油之後咧，就即刻要起鑊去落牛油同埋呢個蒜蓉一齊去兜佢，咁樣攞佢嗰個牛油香味，之後仲要熱辣辣嘅嗱。呢度咧我就建議用手嘅，當然你可以用筷子，但係筷子就可能唔均勻。睇你用手咧，佢啲麵粉咧就搽勻晒啲雞翼度，咁你擺落個油度炸嗰陣時咧，佢就可以包住，咁你嗰啲香醃料啊其他嘢咧就同埋啲肉汁就鎖咗喺入面，咁咧越均勻就越好嘅。2湯匙夠嘅，如果10隻，咁我20隻咧就4湯匙嗱。跟住油咧就啱啱好，大約多過一個雞翼嘅厚度多啲就得啦，唔使話哇好大盤油嘅，唔需要嗱。跟住咧啲油咧夠熱啦，咁你就落去，大概咧7-8分鐘咧就搞掂啦。你見到個雞翼面咧變咗金黃色咧就 OK 啦嗱。個油咧就唔使話去到好高溫好高溫，我係中大火油慢慢去炸嗱。跟住咧你到臨起鑊之前咧先較翻大火，咁啊10零秒。跟住記住逢炸嘢都係噶啦，拎上嚟嗰陣時唔好熄火，拎起晒啲雞翼之後先熄火。如果你拎上嚟之前熄火咧，啲油就入晒落隻雞翼入面，咁就大鑊啦。咁啊油淋淋啦嗱。跟住咧就啱啱擺落去嗰陣時咧，唔好喐佢，等嗰啲麵粉咧炸定型咗之後咧，你先去喐嚇。跟住就等佢哋唔好黐埋一齊嚇。咁嗱，你見到啦，炸完之後咧會變晒金黃色咧，咁就係時候要拎上嚟啦。擺喺廚房紙度印啲油，跟住就要即刻起鑊啦嗱。你牛油，我因為呢度20隻，所以咧我係份量多咗1倍。但係如果你係10隻嘅話，我寫幾多個牛油咧？你將佢切開一半。點解咧？我試過煮好多次咧，如果一次過落晒牛油喺前面咧，就俾啲蒜蓉索咗啲，
同埋呢個牛油就殘混隻雞翼嘅，咁就變咗一餐少少。但係如果你切開一半咧，你將一半份量而家整，跟住咧就同蒜蓉，跟住就兜雞翼，兜完第一個圈之後咧，你再落埋另外嗰一半落去咧，咁就所有雞翼咧都會染咗嗰個牛油個香味咧，食起上嚟嗰時更加香，更加好食嘅嚇。所以咧嗱，呢個就係一個竅門嗱。我煮咗好幾次咧嗱，你而家咁兜咧係其實差少少㗎，因為佢有啲蒜蓉喺度，仲喺度整緊咧，你係染唔勻嘅，係差少少啦。但係而家你落埋另外嗰一半落去咧，咁你一兜咧就哇香噴噴嗱。其實咧就係咁簡單噶啦嗱。如果我煮到，你哋都一定整到嘅。所以咧呢樣雞翼咧係唔難，只不過要中間要炸一炸，咁同埋咧要再煎一炸完之後咧，又要用牛油去整翻香佢。所以呢一個係中間唯一一個比較煩嘅嗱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